個樣啫。跟住佢就喺架車入邊走啊，見落嚟就講咯，你哋兩條友食塞米啊，嗰個七九咁柒類嘢。跟住 William 就落車，行到嗰個大傻嘅面前，大傻就睇住大傻，跟住佢就落車啦。大傻，佢落車啦，佢又講咯，我唔係針對你，我係針對你拉尾嗰個。你細隻啲好特別。你同我出嚟。落車企喺後邊咗。係，你都驚㗎嘛？頭啲都唔驚㗎嘛？